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聽飛達媽與卡樂 B 嘅頻道，我係飛達媽。上一集我咪提過卡樂 B 佢仲未戒到尿片嘅，我而家想 update 翻啲嘢啊。咁首先呢，要補充多少少嘅，嗰陣卡樂 B 咧佢翻學咧係可以着底褲嘅，亦都可以喺廁所屙 wee wee 嘅。但係到佢一翻到屋企咧，佢就話想着翻尿片，用片去屙 poo poo。所以我哋就好煩惱啦，點樣可以幫佢喺屋企都戒埋尿片呢？咁我哋嗰陣啦就決定屋企最後一包尿片用完之後咧就唔再買啦。好神奇地咧，嗰一包尿片一用完，卡樂 B 就即刻戒到，係連夜晚瞓覺都冇問題。雖然頭幾日咧係有唔覺意試過瞓晏覺或者夜晚嗰陣咧係賴咗少少嘅。但係當佢試過2、3次之後咧，佢就完全控制到啦。所以我就覺得，點解佢好似有個開關咁，話戒就戒到嘅咧？到我之後再留意下啦，就發覺其實係佢有佢自己嘅步伐，即係簡稱佢有自己有分數。佢了解明白成個情況，所有嘢都喺佢掌握之中。之前咧可能因為屋企一直都有片啦，所以佢就一直用。但係到咗我哋話唔買片啊，用完呢包就冇嗰陣咧，當時我同爸爸咧就覺得好緊張啦，因為死啦就嚟冇片咯，點算咧？仲未戒到喎。但係其實喺卡樂 B 個角度，佢就覺得仲有片喎，用埋先啦，唔使急啦。所以咧就會出咗呢一個結果啦。佢一下就戒到，就係因為所有嘢都係喺佢控制範圍。到啲片用晒之後咧，佢就可以直接喺廁所屙 wee wee 同埋屙 poo poo 啦。呢一件事啦，令我感受好深嘅。我驚覺咧，原來一個小朋友嘅能力係可以咁大，佢可以有自己嘅計劃啦，同時亦都會自己執行到嘅。同埋真係唔可以低估一個小朋友，佢哋有好多嘢都明噶。仲有啦，呢一件事都提醒咗我啦，有啲時候係要放手相信個小朋友。一嚟佢哋先有空間去長大啦，二嚟係當我相信個小朋友，我俾支持佢，咁就可以增加咗父母同埋小朋友嘅 bonding，因為有父母喺背後支持，就可以令到小朋友有更多嘅信心去接受挑戰。而家卡樂 B 都戒咗片大約3個月度啦。呢3個月咧，我真係好輕鬆啊，因為出街咧唔使再帶尿片，唔使再帶濕紙巾，唔使一抽二掕，亦都唔使周圍揾育嬰室同佢換片。哇，真係舒服晒。好啦，今日就分享咗卡樂 B 戒片嘅經歷啦，同埋我嘅心路歷程啦。唔知大家嘅小朋友戒尿片嗰陣係咩情況呢？歡迎可以 PM 我，大家一齊傾下偈啦。係啦，今次咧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先。好多謝大家嘅寶貴時間去收聽我嘅 podcast，記得 forward 同埋 share 我嘅 podcast 出去啦，同埋記得 follow 我啲 social media 啦，俾個 like 我或者留個言俾我都可以噶。今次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先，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